而家準備入屋，今日咧就係我第一堂上，裏邊有一隻拉布拉多犬我要處理。男主人 Ivan 同埋佢朋友咧都話平時隻狗好興奮嘅，想教佢反而冷靜啲。咁等我入屋睇下先。驚賴屎！開燈得唔得？我開咗啦，好嘅好。好，你幫佢抹抹先，好驚。係啊，成嚿黑色入嚟啊嘛佢。唔使叫佢，由佢，唔使話佢，淨係做清潔先。但係佢第一次見到陌生人係咁樣嘅。OK。係啊，佢多數見到陌生人，佢係好 friend， 好開心嘅。係。未試過未試過咁嘅。咁厚底嘅，好，太勁啦！未試過咁嘅。你個氣場。哦，咁你去問下咯，呢個就係我要去做㗎啦。係啦，佢仲係驚緊，即係本身佢都有機會係。係啊，我哋真係未明啊，唔關事嘅。我啲朋友咁嚟，係啊，佢都冇。佢嘅氣場。係啦，唔理佢住，等佢知啊。都仲受上外界影響嘅，即係行雷打風車聲。唉，咁勁啊！炮仗聲都唔驚。係啊，佢乜都唔驚㗎。我知。